又遲到啦，我哋又遲到啦今日。雲吞叫雞，第4集叫埋雞咁樣。叫係喎，雲吞叫埋雞。第4集，第4集，以為真係叫雞啊！我講啦，今日去邊度嚟已經？係啊！哇！女神啊！今日請咗兩個靚女過嚟。蘇林。俾係啊，俾你兩個齋有畫面睇，俾我哋兩個冇嘢睇啊！同佢身形完全唔成正。佢話身形唔成正比搞錯，你望下根本就係我哋兩個上身嘅肌肉，纖瘦嘅身體。纖瘦嘅。最係咩啊？纖瘦嘅扮女扮得咁成功咧，你翻屋企會唔會同你阿媽話：喂，你幾時扮女咁啊？唔會啊！我阿媽成日同我講話，死啦！我又多咗個女。多咗個女。喂，有的士。好，小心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去行街，我哋而家去陽明廣場。楊冪係咪即係劉偉王嘅老婆啊？咩啊？楊冪係劉周杰倫啊？誒唔係喎。嗰個昆凌啊嘛。咩啊？劉愷威啊。我整到你啊！係我咩？真係我？唔知啊。下次應該唔去珠海，想去啲遠啲地方，大家快啲贊助我哋。韓繼永資金有限，今日我哋都係做拖鞋王，嗰兩個女仔請我哋去。彈彈床啊！可以帶小朋友嚟玩啊！你咪小朋友咯。呢個咯，彈床咯。係。哇！神奇嘅。係啊，我先追啊！係啊，佢啲口水啊！哇！終於有食嘢啦！呢張紙佢食得，我而家好嬲嘅，你試下食，食張紙啊！你食啊！你食啊！粉絲啊！你可以睇你啲 video。係啊，俾我摸先，因為包片。我哋啱啱都去未？想食喎，我中意榴蓮喎。哦。哇，好臭啊！乜陣嚟啊？咁奇怪嘅喂，試下咩味？又要飲嘅。好似 mix 得唔係幾好咯，個感覺。哇！乜撚嘢？好味㗎，係咪好味嚟？唔係啊。唔係啊，佢有味啊，佢有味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再講。因為雲吞係食齋，而家又唔食肉㗎。真係㗎？夠啊會。佢都信咗，真嘅。這上面都有我們的香味這一塊的。你試食啊？不是啊。哦，真啊。啲女人咧一定要食咖啡。黑眼圈喎你。冇得學，但係開開嘅。同埋嗰嚿愛。哇，咁靚嘅。哇！天啊！完全唔算有西有。超辛苦你個樣。唔係佢係好苦。好苦啊！你咁樣擺啊？哦！100蚊杯嘢話平喎。張相係值100蚊。我已經食過啦。我有學生食啦。飲罐喺嗰邊。睇完戲啦，食飯啦。Hey, what you doing, man? I call it rapping. Trip, what you doing, man? I call it dapping. She points to the limit. 啲女人睇 menu 咧要睇1個鐘。好啊好啊好。哇你隻豬啊！食唔食花螺？食啊！唔係我好食嘅人啫。食呢個嚟啦。你食先啦。你入邊嘅皮蛋用咗真。第二次你。黐線！我成日都咁。你攞起身個碟得啦。佢隻杯自己走啊嘛。啲人話靚啊啖麵咧，係夾極都仲係唔會即係唔會斷開。哎呀，屌！有到。唔好擺我度啊！唔俾水俾你飲啊，應該話。哎呀，嗱有嚟啊！係唔識揸筷子，你放手。個麵皮好厚，好厚，同我一樣。啱啊！放個屁先。
香唔香啊？香唔香啊？不過有啲震撼咯。隻鴨好好食又講唔出，等我唔好再嗌咯。如果有人加俾我就好啦。哎呀，即刻好食咗好多。我哋食個蝦字，好辣啲。冇咩特別湯啊？普通大陸嘢係咁嘅味咯。係咧？嚟多次。我乜 T 都飲落去。有啊！覺得唔夠辣。唔係辣嘅，我覺唔夠辣唔夠辣。唔夠啦。但我即係我自己唔食辣咧，都覺得唔係好夠辣咯，係甜喎係咪？好 ，Action， 個人意見啊。1、2、3，好啦， 1、2。得未啊？得未啊？但係俾我唔會再嚟咯。同你會再嚟嘅。好，頭先食嗰餐點樣啊？浪費咗今餐嘅 quota， 浪費咗 quota 今日嘅 quota。唔緊要嘅，下次食再好食啲。食啲再好食啲咯，都係試下啫。我哋今日氣遊呢個大陸，遊完咗就啦，淨係去咗呢個陽明廣場啫。咪睇下啲女士即刻攰啊，已經攰啊，企晒後面玩得太開心啦！好啊，咁今日多謝兩個，多謝兩位女神。佢拜拜咗我，多謝你哋啊！多謝就拜拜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同觀眾講拜拜啦，拜拜。好，下個禮拜準時約定大家。逢星期日晚上8點鐘。雲吞叫埋雞，拜拜，拜拜啦。